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什麼都講啦，乜都噏啦。嚟到呢個 Vanilla City 開個園遊會，就一條街咧佢封咗，咁啊就好短嗰條街咧，但係有好多酒吧。咁啊今日就介紹下呢啲酒吧。OK，人山人海，十分之墟冚。呢度咧就係俾75蚊，就唔知飲唔飲啊乜嘢啦。佢嗰個牌係有講明嘅。咁右手邊就開始入口噶啦。咁呢個擺明係酒吧啦，英國式嘅酒吧。你又睇下啦，坐到啲人飲得好開心。呢一間嘢咧805咧就係專用嘅酒吧，佢自己有啤酒廠嘅，就喺我哋南加州。佢個總部咧就原本嘅總部都係喺芝加哥嘅。我上一次就已經介紹過啦。佢係咁噶呢一咁大家有機會咧就買嚟飲下啦，唔錯，係用蒸汽recycle 啲蒸汽啲啤酒嚟做嘅，十分之不錯。好，吃喝玩樂咧就今次講到呢度介紹為止。如果有就去邊度吃喝玩樂咧，再同大家介紹。拜拜。